身啊，有靚女啊！起身啊，有靚女啊！你幾時變咗靚女啊？唔係我係佢啊！君寶，蓉蓉姑娘，哎呀，呢啲場合我都係自動消失好啲。嗱，老細你爭我一個人情啊，記住啊！走啊，口水多過茶。爭我一個人情啊！走啊！你講咩啊？我唔係同你講啊，我同謝姑仔講啊。好似係謝姑仔大路咋？如果唔係都揾唔到你啊！呢段時間你去咗邊啊？說來話長啊，嗰日咧我俾嗰個顛倒和尚笠咗去少林寺嘅藏經閣，藏到而家。哦，唔怪得你剃光頭啦，介唔介意俾我摸下？介意。好圓啊！得。好滑啊！可以。好可愛。摸一下好啦。原來你去咗少林寺嘅藏經閣，唔怪得周圍都揾唔到你啦。咁你咧？你又點啊？我一直都喺度周圍揾你咯。自從你失蹤之後，我就好掛住你啊。係嘛？講講開有啲掛住個傻佬和尚添。你唔知啊，佢幾廿歲人又冇記性喎，啱啱先病好啫嘛，唔知識唔識自己煮粥食添。我想翻去睇下佢。好啊，少林武學博大精深，我都想見識下，不如帶埋我一齊去啊！少林寺喎，你女仔嚟喎，你點入去啊？少林寺喎，你呢個唔係少林寺嘅和尚咯，咁你點入去啊？偷偷地溜入去咯。我都偷偷地溜入去啊！唉，好靚仔啊！呢邊，我帶你去笪地方，包你一定有驚喜。早晨師兄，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師兄，早晨師兄。我哋而家去邊啊？我去攞翻件好重要嘅嘢先。吓，有幾重要啊？去到你咪知咯。係唔係岳將軍留低嘅物件啊？去到你咪知咯。咁仲有幾遠啦？呢條少林寺後山話大唔大話細唔細，走一圈都要一日一夜噶。你唔係講笑啊嘛？係啊，上次我行錯路啊，朝頭早出去，夜晚先翻到嚟啊。第二日嘅夜晚，嚿石棵樹都一樣嘅。呢棵。等埋我啊！喺度啦，我驚俾個傻佬和尚整爛咧，特登收埋喺度嘅。你話好重要嘅嘢，就係呢個木頭。手工好唔好啊？我睇唔出呢個木頭有幾重要。呢個唔係叫木頭，呢個叫蓉蓉。你自己都唔認得啊？我？係啊，日喺度無聊聊，咪搵啲手作仔做下咯，送俾你嘅。仲有一個噶，未咪好咋，咪咗個屁股仔，圓唔圓啊？呢個係邊個？遲啲話俾你聽。好啦，翻藏經閣。呢度就係少林寺嘅藏經閣啊！有咁多經書，真係名不虛傳啊！係啊，好地方嚟嘅。藏經閣設計一流，光線充足，樓底又高，綠化環境做得唔錯，一河兩岸景色宜人，真係理想嘅家園。少林寺藏經閣直情係夢寐以求嘅理想居庭。呢度地方咁好，真係最啱用嚟收藏岳將軍嘅遺物喎。真係俾你一言驚醒夢中人，早知我將佢收喺呢度啦。咁你即係話你冇將佢放喺度？你估我好唔好就將佢移過嚟呢邊啊啦？梗係好啦。君寶你翻嚟啦！翻嚟啦！唔知佢中唔中意你喺度？匿埋先，匿埋先。你係咪喺閣樓啊？君寶喺度。啊！君寶，嘿，哈！我上嚟揾你啊！嘿，嚟，我上嚟揾你。落嚟得啦。嘿，我上嚟啊！我落嚟，我上去。我落嚟。哇！我點啱啱黑齊啫喎，咁早開飯啦咩？你點解喺度啊？唔知佢仲記唔記得要趕我走？
唉，我頭先叫你擔水，你做咩走翻嚟啊？你想偷懶？唉，打水咁樣我都會唔記得嘅。你後生仔啲記性咁差，冇出息啊！哎呀，真係冇出息啊！即刻去打水。嚇！我記起啦，咪住！天網恢恢，終於都走唔甩。外邊落大雨啊，凍親就弊啦，帶埋你把遮啦，嚇！唔該晒。落大雨？佢記錯琴晚啊嘛，傻佬。呢隻嘢究竟將岳飛嘅遺物收埋喺邊呢？都唔知佢真傻定假傻。一時又記得要我打水，一時又記得要我斬柴，斬得柴嚟咧，又記得要我煮飯，煮完飯咧，仲記得叫我洗碗，結果乜都係我做晒，揾笨。上晚唔見咗蓉蓉姑娘咩？我喺度啊！你喺度做咩？我喺度換衫咯。唔好意思，企喺度。咩事啊？幫我。你換衫我幫到啲咩忙啫？我扯一件，你幫我揸一件咯。吓？有啲咁嘅事？嚟啦！幫我攞住條腰帶，幫我攞住件面衫，幫我攞住件內衣。內衣都除埋，咁咪？君寶啊，嗯？我隻手俾蚊咬，好痕啊！你幫我撓下。呢度啊，再上啲，上啲，再上啲。非禮勿聽，非禮勿言，非禮勿濫，肉帛相見，死得人多。邊個同你肉帛相見啊？係，我以為你剝公豬添。發神經！人哋入邊啊，本來就着住啲衫噶啦。唉，乜呢度有咁多蚊噶？呢度好似俾隻衰蚊咬咗啖喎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撓下？你自己唔識撓咩？人哋中意你幫我撓痕啊嘛，得唔得啊？唔得，唔得。夜啦，早唞，最多你瞓床，我瞓地下嘅啫。正傻仔，一啲都不解溫柔。你會懶瞓得咁交關，眼瞓都跌咗落我隔離都有嘅。唉，你咁中意瞓地，咁啊你瞓地啊，我瞓床啊。唉。仲係好精神。
精神。仲係咁精神嘅？未夠喉啊！未夠喉啊！未夠喉！夠喉啦！一旦落床就瞓得着啦啩。哎呀，君寶，你去咗邊啊？搞到成頭大汗嘅。睇唔到、聞唔到、聽唔到、掂唔到。睇唔到、聽唔到、聞唔到、摸唔到、睇唔到、聽唔到、聞唔到、摸唔到、睇唔到、聽唔到、聞唔到、摸唔到、睇。君寶，哎呀，君寶啊，做咩搞成咁噶？成身濕立立咁瞓，會病噶。不如我幫你除咗啲衫啊。睇唔到、聽唔到、聞唔到、摸唔到、睇唔到。等我幫你抹乾淨佢吓。君寶，君寶，君寶，君寶。君寶，咁快就瞓着咗啦？唔怪得我揾勻大江南北都揾唔到張君寶嘅下落咧。原來呢個死靚仔匿埋喺少林寺。好，思蓉，呢次做得唔錯，不枉我栽培你嘅一番苦心。思蓉不敢居功。照咁睇嚟，你已經查到岳飛遺物喺邊度啦？我幾次對佢旁敲側擊，但係佢硬係扯開話題，所以仲未查到。你咪話過冇男人可以逃得過你嘅美人計嘅。再俾多少少時間我一定可以查到㗎。唔使啦，你已經做得唔錯㗎啦，剩翻落嚟嘅事就由我去搞掂。我諗到一個一石二鳥嘅妙計，到嗰陣我會令少林寺乖乖地將將軍寶交出嚟俾我。少林寺裏邊高手如雲，惹唔過㗎。我唔會親自出手嘅，我會借一把刀嚟殺呢個人。借邊個把刀啊？天下武林人士嘅刀。到咗嗰陣，我會命令西域三王，要佢哋喺江湖散佈消息，就話少林寺想獨吞岳飛留落嚟嘅遺物，就收埋喺佢哋藏經閣嗰度。名劍山莊同埋武林人士肯定會袖手旁觀，到時候我就可以坐享其成，或者易筋經亦成為我嘅囊中之物啊！小流流去咗邊啊？唔好去邊啊！我不過覺得天氣咁好，就出去行下啫嘛。咁都唔使飛檐走壁噶，你唔好恃住功夫好喎。一個女仔喺少林寺度走嚟走去，好礙眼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多謝啦，君寶阿嬸。你做咩啊？聞唔聞到啊？香唔香啊？知唔知咩香啊？白竹香。快揸住啊！唔係一陣有傻佬和尚翻嚟啊！你冇得食啊？做咩揦住碗粥誓願啊？係咪鹹寡得滯食唔慣啊？我好耐冇食過啲咁香嘅粥啦。好耐冇食過啲咁香嘅住家粥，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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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啲食啦，食啦，食啦！你知唔知尋晚好反瞓啊？係咩？唉，反瞓到跌咗落地，自己都唔知。女仔人家嚟噶，啲人又幾好，樣又唔太差，戒咗佢啲壞習慣，仲要嫁人噶嘛，知唔知啊？睇唔出你都幾為人着想嘅喎，我以後會注意啲噶啦，多謝。咁啊唔使客氣，有冇疫前輩消息啊？
點解要睇佢啫？查實啦，佢雖然個人煩咗少少，但係佢對你嘅感情係認真嘅，所以你應該珍惜嘅。啲人話意求將軍寶啊，唔係意求無價寶。難得有情郎啊嘛，係咪啊？係。我寧願同你喺埋一齊啊，都唔同佢一齊。唔得，乜都問咁鬼嚟反啊！我同易前輩好朋友嚟噶嘛。我講下笑啫嘛，你使唔使咁認真啊？講笑你都唔好揾啲咁嘅嚟講啊，都係嗰句啊，女仔嚟噶嘛。好啦，我知道你係正人君子，我唔會再同你開玩笑噶啦，我就先啦。咁快？住多兩日啦。我仲有嘢做，江湖人心險惡，你要保重啊。多謝你。多謝咩？好，我好中意啊。我走啦。搞啲咁嘅嘢啊，俾少少心理準備人啊嘛。你嘅粥好好味啊，多謝。爺爺，係咪有啲咩緊要事揾到我咁急嘅？江湖傳聞，將軍寶匿埋喺少林寺入邊。少林寺？佢點會喺嗰度噶？聽講岳元帥嘅遺物亦都喺少林寺藏經閣入邊。咁少林寺點解要將遺物據為己有呢？我叫你嚟就係為咗呢件事。岳元帥遺物事關重大，我希望你去少林寺查清楚。如果係真嘅，一定要少林寺交代清楚。但係如果佢哋唔肯認遺物喺佢哋手上，咁我哋點算？少林寺乃武林泰山北斗，我諗佢哋唔會嘅。萬一有錯，一戰在所難免。風兒，你要小心啊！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為咗抗金大業，我已經將生死置諸度外。日子都差唔多啦，係時候啦。爺爺，你就俾我去啦。好，跟我嚟。爺爺，呢度係咩地方嚟噶？點解我從來都未嚟過嘅？你梗係未嚟過啦！呢度係歷代莊主閉關練功嘅地方，除咗莊主，邊個都唔入得嚟。上去啦！爺爺，而家我要傳授畢生嘅功力俾你。爺爺，咁點得噶？唔使講啦，集中精神，上去！爺爺，接招！我張某今日邀請咗咁多江湖朋友嚟，就係為咗一件事，一件係有關民族、有關國家嘅大事。大家都知道，我哋張家有一個叫將軍寶嘅人，一個殺父大逆不道嘅將軍寶。聽講佢身上而家收埋咗岳飛將軍嘅遺物，不過好彩我已經揾人查探過，佢就係匿埋喺少林寺嘅藏經閣裏邊，唔怪得我周圍揾都揾唔到呢個畜生啦。如果係真嘅，就要少林寺即刻交人。係啊，除非少林寺佢想獨吞岳元帥嘅遺物啦。我哋張家勢孤力弱，我哋邊有本事要堂少林寺交人啊？我張某而家真係進退兩難啊！除非點啊？張兄不妨直說啦。除非我哋得到天下第一山宗名劍山莊嘅幫助，再加埋各位朋友，我相信到時少林寺一定會交人。咁就想名劍山莊請葉雲出嚟講句公道說話。為咗武林正義、國家民族，我哋一定支持，一定支持，一定支持，一定支持。我哋聽朝一早就上少林寺。好，好，好，多謝，多謝。
爺爺，爺爺，你唔值得為我耗盡真力㗎。我老啦，命不久矣，抗金大業要由你去完成啊！繼風謹記爺爺嘅教誨，記住啊，千祈唔好似你二叔咁樣，為咗一個女人斷送咗前程啊！知唔知啊？係，我知道啦。江湖傳聞，岳元帥嘅遺物喺少林寺入邊，我想你代我去少林寺，以我傳俾你嘅內力，應該足以助你去少林防身之用。你喺呢度再留多3日3夜，將你同我嘅功力融合埋一齊，就可以發揮出至高嘅力量。依嚟向易老莊主請安。有心啦，快啲開門見山講啦！莊主果然快言快語。我哋今次上山目的只有一個，希望名劍山莊出面代表武林去少林寺度要求交人。交咩人？我嘅侄兒將軍寶，佢弒父出走，聽講就匿埋喺少林寺度。咁係你哋張家嘅事，點解要我哋名劍山莊牽涉在內？老莊主，你咁講就唔啱。一，將軍寶弒父出走，有辱武林威名。名劍山莊乃係武林盟主，應該出嚟主持正義啊！二，將軍寶身上藏有岳將軍遺留落嚟嘅遺物，呢啲咁重要嘅嘢，點可以落喺一個黃毛小姐嘅身上保管啊？佢哋都係為咗岳元帥嘅遺物而嚟嘅，想分一杯羹。仲有三，少林寺可能想獨吞岳將軍嘅遺物，所以請名劍山莊一定要出嚟主持正義。講得好，有道理。不過老夫早已不問江湖中事，莊主呢個位已經移交俾我嘅孫易繼風啦。咁就請易少莊主一齊共商大事咯。佢唔方便見客。咁講即係想推辭啦。你咁講係咩意思？原來名劍山莊只係浪得虛名，所謂天下武林第一莊，只係藏頭露尾啫。放肆！我講錯咩？各位武林同道都一齊見到噶。名劍山莊已經今非昔比，真係可惜啊！可惜啊！好啊，係唔係浪得虛名，就由比武嚟決定啦。如果前輩肯賜教嘅話，晚輩定當奉陪。只不過前輩嘅輩分比晚輩高咗啲。如果1對1嘅話，恐怕有啲對晚輩唔公平啦啩。哼，係咁，你就一齊上啦。師傅啊，我哋係咪嚟踢館啊？細路仔唔好亂咁講嘢。點樣啊？你哋冇人夠膽上嚟啊？老莊主，我哋係嚟請名劍山莊主持公道嘅，我哋唔係嚟挑人嘅。我諗各位武林同道同我諗法都係一樣嘅。頭先唔係講得理直氣壯嘅咩？而家又想縮沙。老莊主，你睇我哋一班人有成幾十人，咁樣對你似乎唔係好公平。不如咁樣啊，我就請泰山派幫主，仲有巨鯨幫掌門，再加埋獨龍門門主。加埋晚輩，我哋4個人一齊同老前輩較量下嚟。好啊！邊個喺我山莊清靜之地搞事？哇，好犀利嘅輕功啊！我睇啊，我哋呢度咁多人，冇乜邊個夠佢打嘅啫。爺爺，佢哋呢班係咩人？烏合之眾，嚟到我哋名劍山莊搗亂嘅狐群狗黨，咁就唔使客氣啦。呢位一定係名劍山莊嘅易少莊主啦。冇錯，你係咪想試下名劍山莊嘅武功啊？等我睇下名劍山莊係咪浪得虛名。請借劍一用。
少莊主仲唔出手？邊個仲想嚟討教下？少莊主嘅武功果然犀利嘅，呢個名劍山莊亦都係名不虛傳。我哋本來想請名劍山莊帶我哋嘅少林寺討回公道，並冇挑戰嘅意思。頭先老莊主話少莊主唔想見我哋，所以先發生咗啲誤會。既然少莊主已經嚟咗，我哋可以從長計議，共商大事。我哋名劍山莊一向都為江湖武林主持公道，名垂百年。呢次你哋既然要我哋嚟主持公道，定當仁不讓。解鋒，你聽日就帶佢哋去少林寺度啦。好，聽朝一早，我哋就喺呢度出發。呢把劍叫做絕命，係你阿爹用過嘅劍，我一直收藏住佢。今日佢終於有用武之地啦。我哋名劍山莊幾十年嚟名震江湖，號稱武林第一，代代人才輩出。可惜到咗你阿爹呢一代，仲未嚟得切闖出名堂，佢就死咗啦。跟住我哋名劍山莊聲名就日漸沉寂落嚟。名劍山莊每一代主人都有一把自己嘅寶劍，每一把劍都係上一代傳俾下一代。本來你都應該有一把，但係你阿爹英年早逝，趕唔切為你做一把劍，所以你仲未有自己嘅劍。呢一把絕命，亦因為你阿爹咁早死而有用武之地。為咗你阿爹，為咗名劍山莊，為咗呢把劍，你呢次去少林，一定要闖出名堂啊！爺爺，我怕會辜負你嘅厚望。你話咩話？責任重大，我怕擔當唔起。你係名劍山莊嘅傳人，名劍山莊嘅傳人天生出嚟就係天下第一嘅強者，從來唔會畏首畏尾嘅。但係爺爺，呢次你跟我嚟。你睇見呢把寶劍啦嘛？名劍山莊歷代先輩都喺度為你打氣，你仲驚乜嘢？喂，同我睇個相啊！請問呢位仁兄，你想睇乜嘢咧？想睇下呢次上少林寺會唔會有收穫？啊？上少林會有收穫咩？梗係啦，有咁多人，唔係去做咩啊？呢啲人都係上少林噶。係啊，喂，你問咁多做咩啊？呢啲係基本嘅資料，我都要知道先得噶。人多人少會影響你附近嘅氣場，亦會改變你嘅運氣。咁你究竟仲要問啲咩噶？我仲想問呢啲人究竟有咩收穫啊？我哋要揾將軍寶啊！你有咩話？將咩話？將軍寶啊！你問嚟做咩啫？喂，你覺得易天行啲味道點啊？你最好唔好亂咁講嘢。誒，做咩啊？講嚟聽下。易天行上次幾乎當我嘴唇邊啊，結果俾秦大小姐破壞我好事。做咩啊？我哋秦大小姐同紅娘爭男人啊！費事同你講埋啲咁無恥嘅嘢。喂，如果唔係你嘅話，易天行已經係我嘅人啊！你幾個喺度講咩啊？師傅，主公。主公，咁急叫我哋嚟，係咪有啲咩事啊？
今次我哋要去少林寺揾將軍寶。而家已經有好多人揾將軍寶啦。佢哋明刀明槍，我哋暗箭。我已經調查過啦，將軍寶就匿埋喺少林寺嘅藏經閣裏邊。藏經閣係少林重地，唔理係明刀明槍定係暗箭偷襲，都冇可能俾你混入去。平時就冇咩可能啦。不過我哋可以趁混亂，或者有機會。好啊！少林寺藏經閣藏經無數，除咗將軍寶呢個寶物之外，仲有好多武林秘笈。到時我哋就可以順手牽羊偷佢一兩本，翻嚟練下。呢個任務就交俾我啦。都係我比較適合啲。你幾個唔使再爭啦，我已經安排好晒。我一個人去藏經閣就得啦。你聽師容嘅安排，扮成江湖中人，到嗰陣煽風點火，無風起浪。而家可以出發啦。葉繼風好快就會嚟到。如果再唔出發，我哋可能趕唔切。係。師容，你留低，我有啲嘢想問下你。咩事啊？佢哋頭先話你同紅娘爭男人係咪真？有乜可能呢？你頭先唔係話我哋呢種人唔應該有感情啊嘛？好，我知。你萬事要小心。係，我會完成任務。方丈，今次係大件事啦！出家人戒貪嗔痴，咩事咁大驚小怪？少室山嚟咗一班武林人士啊！少林係千年古剎，武林人士不時會嚟少林探訪，有咩唔同？佢哋唔係嚟探訪噶，係要我哋交人，否則要守本寺。即刻傳各堂嘅住持嚟呢度商議。係。在下係明劍山莊嘅易繼風，同一班武林人士特意嚟拜訪少林寺玄智大師。本寺簡陋，未能接待各位，未知各位所為何事，本寺可代為通傳嘅。呢件事非同小可，我哋一定要同玄智大師當面商談，請各位讓路咯。施主請留步，本寺乃佛門清淨之地，一向都唔俾外人進入嘅。但係本着我佛慈悲，而且朝廷有令，本寺先會接待遊客同埋上香嘅信眾。但你哋咁多位都唔係嚟上香堂旅遊喎，咁言下之意，即係唔俾我哋入咯。來意不明嘅，本寺一概唔接待。如果要硬闖，唯有照本寺嘅規矩，先由本寺羅漢堂眾師兄接待。驚咩啫？同佢哋打過啦！請稍安毋躁。我哋今次嚟唔係嚟打交，我哋係要嚟討回公道嘅。未知施主想討咩公道呢？聽講少林寺收埋咗得到岳飛遺物嘅將軍寶，我哋今次嚟就係要揾將軍寶同佢攞翻件遺物嘅。施主可能搞錯啦，本寺從來唔接待外人，應該冇施主所講嘅將軍寶呢一個人。我哋今次遠道而嚟，唔可以因為你嘅一句說話就當冇事發生，就可以不了了之嘅。施主你想點啊？我頭先已經講過啦，我哋要同玄智大師當面商談，咁唯有照本寺規矩，請各位首先放低兵器，先至可以一齊入去。唔好太公道啦！施主你哋欺人太甚啦，喐手！各位唔好衝動，聽我解釋啊！聽我解釋啊！唔好打！師傅，師傅，哎呀，噓，搞咩啊？我同甲蟲傾緊偈啊！甲蟲我都唔識喎，你識？誒，咁唔識先至學噶嘛？我未教你，你點學啊？我份人好聰明噶，我識舉一反三。你教過我點樣同動物溝通，咁甲蟲都係動物啦，一樣啫。你話一樣一樣啊？喂，你揾我做咩事啊？都係嗰兩件事啦，一係醒我兩招，一係就飛龍將軍，飛龍將軍，飛龍將軍。你食咗飯未啊？啊？你點解咁細隻噶？哎喲，搞個少林寺啲伙食唔好啦！哎呀，食素好難大隻噶。你睇我哋都係食素噶都，唉，你要學識食肉啊！阿彌陀佛，你講嘢啦！你做咩唔講嘢啊？真係傻嘅！哎呀，你好煩啊你！你不如攞本經書嚟抄啦！又抄經書？唉，你抄一本經書，我打套功夫嚟睇。
方丈，好多師兄受咗傷啊！佢哋要我哋交咩人？將軍寶。將軍寶？將軍寶係邊個？我哋已經講咗，少林寺只有出家人，並冇其他人。但係佢哋唔信，死口話我哋收埋將軍寶。圓通，在，你率領羅漢堂弟子出去同佢哋較量下。係邊個帶佢哋上嚟噶？名劍山莊嘅易繼風。啊！師兄，名劍山莊，非同小可。圓通，在，呢件事你要好小心，以和為貴。係。幾大揾本薄啲嘅嚟抄啊！孫子兵法，藏經閣點會孫子兵法？謝姑仔，你大佬好慘啊，俾人蝦啊！你唔走仲慘啊！你而家同個危險人物一齊，好危險噶，隨時會冇命噶，快啲走啦！邊個？咪係嗰個傻佬大師咯。何以見得？鐵獸尾啊！唔明。鐵獸尾即是刀叉劍擊啦！你而家喺藏經閣點會有武器啊？你方唔係啊？佢趁你半夜瞓着，想劈你幾嘢咩？都唔明。皮尾。咁咪點啊？唉，皮尾即係皮鞭咯。佢趁你瞓着，劈完你幾嘢，再鞭你幾鞭啊！你越講我越唔明。唔明就跟我嚟啦！鐵獸皮盔甲令牌飛龍將軍，停手！停手！名劍山莊果然名不虛傳啊！大師係羅漢堂圓通，請賜教。師傅，咁快抽完經書啦？唔係啊，我喺上面見到一套盔甲，係咪飛龍將軍着過？飛龍將軍？邊個係飛龍將軍啊？我點知啊？你話你識佢噶嘛？我冇講過，你冇講過？我唔記得啦。誒，不過飛龍將軍呢個名唔錯喎，就幫甲蟲改呢個名啊！誒，你而家叫做飛龍將軍啊？飛龍將軍，飛龍將軍，你係飛龍將軍1號，我揾緊嘅係飛龍將軍2號。諗下，飛龍將軍，將軍，飛龍將軍走咗啊！飛龍將軍走，飛龍將軍走咗啦！師傅，師傅唔好玩住啦，唔好玩住啦，師傅，師傅。我而家教你羅漢拳，我冇叫你教我羅漢拳啊！我問你飛。羅漢出動，羅漢伏虎，羅漢抱月，名劍山莊易繼風。
方丈大師，老衲原知，不知易施主駕到，有失遠迎，還請見諒。不敢。早聞少林威名，千年古剎，武功天下第一。今日一見，果然係不同凡響。天下第一就唔敢當啦，喺易施主面前，只不過係雕蟲小技啫。方丈大師，你點解咁講呢？頭先喺少林山下，易施主連拜我少林弟子，武功超凡入聖，名劍山莊先係名不虛傳。唔知易施主今次嚟呢度係為咗切磋武學，定係有第二啲事呢？如果係為咗切磋武學嘅，咁樣易施主嘅目的已經達到。呢幾日正係本子嘅收課時間，唔方便招呼各位英雄，仲係擇日再嚟呢。大師，我哋今次嚟係想揾一個人。少林寺冇俗世嘅人，全都係修佛學法嘅僧人。我哋仲要靜坐修煉佛學，你哋揾錯地方。我哋要揾嘅人叫將軍寶，佢唔係少林寺嘅人。少林寺正係收課時間，唔會招待外賓。你誤會咗啦。大師，有多武林人士同我一齊嚟，我唔可以因為大師你一句說話就當冇事發生過，就可以當冇呢個人。就算我同意大師你嘅講法，在場嘅各位，佢哋會同意咩？唔同意。